新浪出嚟咯，上條斜路冇咗咯。你啊嘛，我唔敢飲酒，有條友我腳軟㗎，上斜路，要過去啲酒氣都冇事㗎。上條斜路冇咗啦，嗰啲汗啊飆咗嚟啊！盧格拉斯有冇開機啊？開咗啊！開咗啊！啊，整翻部玩下都大部啊 X5啊，8K 嚟喎。係咯，8K 啊！係啊，特登諗住落貝納奇影相影啊嘛，買部新機嚟試下係嘛？試下，屌快快啲！啊！買咗幾多錢啊？部機呢部4000，4100。 4000咁你慳咗6嚿水㗎啦，今日。你貝納奇要600蚊㗎，今日玩貝納奇。咁犀利！唔使罰多你2嚿添啊！即係佢上唔到休息兩程咧，嗰日休息嗰日點係啊，嗱，你嗰個開少日工又唔見1幾百咁樣，屌1、2千蚊咁樣，你嗰個部機慳咗半翻嚟㗎啦，平咗啊！賺到㗎啦。哎呀，唔記得帶翻啲手袖。唉，唔得啦！呢啲抽頭咧，我試過抽唔起。唔係抽起嘢，要你揾好樣咧，單手都得嘅。今日諗過，唉，帶翻啲帶啲重型嘅，又屌你有咩冇位擺。嗰個冬天，唉，都係冇啦。屌你有冇帶個輕便㗎啦？咁啊袋咗喺個袋度。喂，有冇平路啊？喂，大飛，大飛，仲有平路。邊啦，近邊平路啊喂，不過要抬車啫嘛。大飛有冇平路啊？有啊，大飛帶你睇邊啦。有冇咩話？喂，平路啊！呢條路好撚斜喎，踩上去而家食完飯。冇啊，跟住有近邊喺度過。咁我哋有乜走腳軟外推車喎？我有一半啫，有一半啫。阿哥，我同口上啊嘛，有一半啫。你飲咗幾多酒啊？嚇？我話6啫。飲一半咯。一半我都腳軟㗎啦。我飲咗支零啦，阿蛋飲咗差唔多2支幾3支咁。